今日呢條片咧係記錄我重睇邊城嘅一啲感想。咁邊城咧就係喺我中二嘅時候，俾老師逼咩長假期嗰啲要做閱讀報告嗰啲咧。咁同好多人一樣咧，我都係即係覺得邊城係好悶啦，同埋然之後唔知睇咗啲咩啦，跟住然之後好夾硬咁左抄右抄咧，就完成咗份閱讀報告嘅咁樣。咁咧，所以咧係一直都唔明白咧，點解沈從文係一個咁即係咁犀利嘅作家啦，跟住然之後唔識欣賞佢嘅咁樣，係啦。咁而家咁啊過咗幾廿年啦，而家都已經係人到中年啦。咁啊跟住咧就前幾日咧就無意揭開自己嘅電子書櫃，就見到邊城，咁就想再睇一次，咁就想睇下咧自己嗰個閱讀嘅感受會唔會同即係十幾歲嘅我咧係好唔同咁樣啦，應該有唔同嘅咁樣，因為畢竟都經歷咗幾廿年，跟住都比起自己中意嘅時候睇多咗幾本書啦，跟住係啦，即係都應該有唔同嘅咁樣啦。咁咧我睇邊城即係重睇邊城之前咧，咁就有呢個講下呢幅圖先。呢個咧其實我都係網上邊咧亂撳，即係隨便即係 search，然之後就揾到即係呢幅咁嘅圖片啊，定係相片我唔知啦咁樣。係啦，我覺得咧即係睇邊城咧一個最大嘅困難咧，就係我完全咧係幻想或者係理解唔到咧嗰個邊城嗰個地貌啊，跟住咧就睇佢嗰啲環境風景描寫咧係好難啦，跟住就成日就睇睇下就 lost 咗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咯，呢個係我嘅一個困難之處啦。咁樣我諗好多人都會係啩，我諗咁樣啦。咁啊，所以咧就 cap 咗幅圖咁樣。咁其實咧，我琴日自己咧都有上 YouTube 嗰度咧就立過一次嗰個邊城嘅電影嘅咁樣啦。係啦，即係嗰啲好舊嗰啲電影咧，係咯，幾廿年前嗰啲有唔知有咩人拍過邊城呢個小説㗎嘛，咁樣係啦。咁我就睇咗頭嗰2分鐘。咁點解要睇頭2分鐘咧？因為就係頭2分鐘嗰個電影咧係有一個 overall 嘅，即係對於邊城嗰個風景一個嘅特寫遠寫，定係即係 overall 嘅一個嘅拍攝嚟㗎嘛。咁我就想睇一睇，係啦，然之後再加埋幅圖咁樣。係啦，咁同埋咧，因為就重睇嘛，咁所以咧就懶係要認真少少嘅，咁所以咧我都喺睇文本之前咧都有再睇多次即係1-2頁嘅相關嘅 reference 嘅咁樣。咁嗰個所謂嘅 reference 咧就係呢本啦，其實都冇乜特別。我諗好睇即係讀現代文學嘅人咧，都一定繞不開呢一本啦嚇，咁經典咁基礎嘅一本嘅分析啦嚇。咁我都唔係睇晒啦，當然係咪先？佢裡面包含咗好多個作家，好多個時代噶嘛，係咪？跟住我就係睇咗第8章嘅頭嗰幾頁嘅啫，係啦，就係講沈從文嘅咁樣。咁咧呢個封面咧就係我嗰個實體書櫃嗰個版本。嗰個版本啦，OK，咁但係咧，因為呢個電子書都好發達啦，咁跟住我自己個電子書嗰個版本咧係簡體字嘅，所以咧其實係即係呢個就係繁體版啦，跟住但係咧呢一個咧係簡體版嚟嘅，咁所以但係因為即係純粹係想做個記錄，咁即係呢條片都想做個記錄，就我重睇邊城啊嘛，咁所以咧就求其啦咁樣啦，我都唔係好考究啦咁樣。咁咧呢個即係而家呢一頁咧就係中國現代小說史第8章講沈從文嘅咁樣。咁我都係睇2-3頁嘅啫，我都唔多睇啦咁樣，因為即係都唔係交功課啦，係嘛，唔需要咁認真啦，咁樣都係 recall 翻自己嗰個記憶嘅啫咁樣。咁咧呢度咧佢就咁啊開始睇啦。
咁咧就睇先，在這裏沈從文咧就沒有提出任何超自然嘅新秩序啦，係啦，佢係真係寫實噶嘛，佢唔神怪噶嘛，佢只係肯定咗神話想像嘅重要性啦。呢一度咧，即係我話冇睇頭冇睇尾啦，我就係睇呢度咧，跟住聯繫邊城咧，其實就唔係好聯到嘅，我就因為我而家未睇邊城噶嘛，跟住咧就我諗都係裡面係有一啲。係嘛？邊城係咪有啲即係嗰啲咩湘西嘅嗰啲習俗嗰啲咩端午節嗰啲啊？係嘛？即係嗰啲習俗嗰啲有少少拜神嗰啲咩啊？係嘛？即係我唔知有亂入吧？即係我自己喺度，因為而家都係睇之前嘅一個記錄，咁所以我都係想記錄下自己睇之前嗰種諗到啲乜嘢咁樣啦。認為咧，這是使我們在現代社會中唯一能夠保存生命完整嘅力量。咁沈從文嘅小説即係其中一個 point 係講得俾人講得多嘅，就係佢對於呢個嘅人性嘅淳樸啊，咩牧歌式田園牧歌嘅刻畫啊嗰種啦，包括呢個嘅人嗰種原始生命嗰種體現啊嘛，嗰種刻畫啊嘛，係嘛？咁在這方面，他的創作目標係要葉慈雙放啦。呢啲係呢個時候咧，即係讀書唔多嘅我咧，咁見到呢啲即係唔熟悉嘅人咧，咁我就會點咧？其實都冇乜點嘅，即係畫咗佢，即係當見唔到咁樣啦。好啦，他們都強調在唯物主義啦，唯物主義呢啲咧都係唔熟悉嘅字，咁所以都係畫咗佢嘅咁樣啦。好啦，今日繼續睇啦。跟住咧就呢度保持着一股人類得跟神和自然保持着一種協調和諧嘅關係。咁咧呢度咧應該係我要 highlight 佢嘅。咁雖然前面嗰個咩葉慈嗰度睇唔明啦，咁但係應該咧就係講緊沈從文嘅小説咧，係講緊人類同自然同埋神嗰種協調和諧啦。即係我應該睇小説嘅時候應該會睇到呢個，只有這樣咧，才可以使我們保存人嘅原始血性同埋驕傲，不流於貪婪同埋奸詐。咁呢一度，我諗會睇到嗰種即係點樣講？人嘅原始血性同埋驕傲，即係咩咧？呢個要 mark 低，係啦，咁啊要諗一諗咁樣啦。跟住就係好啦，繼續睇啦。沈從文與他同期大部分嘅作家另外一個不同之點，佢雖然對資產階級生活嘅方式嘅無聊與墮落感到心痛惡絕，卻拒絕接受馬克思主義烏托邦式嘅夢想。佢沈從文我講緊嗰啲鄉土小説係咪可以叫鄉土小説啊？田園牧歌式嘅小説其實都同呢個馬克思主義烏托邦式嗰種描寫係即係兩回事啦。OK 啊，咁樣，因為這種烏托邦一出現，神奇就要從人類社會隱沒啦。佢對古舊中國嘅信仰態度嘅虔誠，喺佢同期作家出再找不到第二個。好，咁呢個咧，我相信咧都應該係一個重點嚟嘅。應該點樣？好難用。好啦，跟住睇下先，應該要畫出呢一度。係啦，古舊中國嘅信仰，係啦先。好啦，跟住咧就繼續睇，跳幾行啊？睇先。可是沈從文對此信心不減，而且還能在這種落後甚至怪誕嘅生活方式賦予我們生命力量的人類淳樸純真的感情來。好啦，都要繼續 highlight 嘅。咁啊，因為咧呢段咧不停喺度強調咧，即係沈從文寫人嗰種淳樸同埋嗰種原始，咁係點樣喺度體現咧？佢通常咧都會係一種即係邊城呢一類嘅鄉村地方嗰度做一個背景去到體現出嚟嘅咁樣啦。好啦，跟住
但沈從文咧就唔係一個一切為原始事上嘅人，更不是一個感情用事、好迷戀過去係咪？好迷戀過去盲目拒絕新潮流嘅作家。雖然佢有些作品可以稱為牧歌型，係啦，牧歌田園呢個我讀書嘅時候成日聽啦，即係沈從文等於牧歌田園啦。但縱觀其小説文體，不但寫到社會各方面，並且對當時嘅認識也非常深入透徹。佢嘅作品顯露着一種堅強嘅信念，那就是除非我們保持一啲對人生虔誠嘅態度和信仰，否則中國人推而廣之，全人類都會逐漸變得野蠻。咁係啦，即係我睇咗呢個即係兩頁啦，我圈低嗰啲字咧都係嗰啲啦，人類啊、自然啊、原始啊、血性啊，跟住純樸啊呢啲字啦。OK， 好啦，跟住咧再提咧就係應該咧睇下先咁樣。為了表示他與其他作家不同，沈從文很喜歡強調自己農村背景。佢在集題裡面寫下：我實在是個鄉下人。咁咧呢個都係咯，其實我唔明點解佢要強調嘅，係咯，即係點解佢要強調自己係鄉下人咧？佢係即係我繼續睇埋先，說鄉下人，我毫無嬌傷，又永不再自貶。鄉下人照例有根深蒂固，永遠是鄉巴佬嘅性情，愛憎哀樂又自佢獨特嘅方式，與城市人截然唔同。OK， 好啦，咁即係應該咧係佢作為放大少少先，佢作為一個寫作家，佢用呢個鄉巴佬鄉下人嗰種嘅眼光去寫小説，應該係咁，所以咧佢就想寫出咧就係鄉巴佬嘅性情。愛憎哀樂有佢自然獨特嘅方式，與城市人截然不同。好啦，咁鄉巴佬係咩呢？就係保守、頑固、愛土地，不缺少機警，但係就唔懂詭詐，對一切事物就好認真，但似乎太認真咧，就變得傻頭傻腦啦咁樣樣。咁同即係一般人嘅理解，即係點樣講啊？呢個沈從文對鄉巴佬嘅定義，嗰個定義就係咩呢？重複一次先：保守啦、頑固啦、愛土地啦、不缺少機警、不懂詭詐、做事十分認真，太認真就會變咗傻頭傻腦。呢種嘅理解同埋定義咧，基本上同其他人冇乜分別嘅，即係起碼對我，譬如你問我咩叫鄉巴佬咧，基本上都可能係呢種咁樣樣啦。咁所以咧，我應該係喺邊入邊咧會睇到呢啲嘅特質嘅咁樣。好啦，咁所以咧，等我自己重複一下先，總結一下咧，就我今次睇邊城咧，就應該係會睇到我即係 highlight 嘅呢啲重點啦，係啦，咁樣主要都係睇到呢個邊城鄉下人嗰種嘅人性，同埋即係嗰種人性，所謂嘅人性就原始，然之後咧嗰種嘅特質係點樣樣，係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開始睇呢個嘅邊城啦。咁睇到第一章開始咧，已經係同我當年中意嘅時候嗰種感覺咧，即係出翻晒嚟，都唔係出翻晒嚟嘅，已經好咗啦。其實因為我年紀大咗，OK，咁就係咩咧？就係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係 lost 咗咯。點解咧？因為你睇下第一章咧，呢度全部咧都即係點樣講？佢係一個好 detail 嘅步移法啦。OK，咁啊喺度介紹呢個翠翠同爺爺嗰種嗰個生活嗰個屋企入邊啊嘛。係完全咧係 get 唔到喎，我係由即係嗱，四川湖南去靠東有條官路啦，官路將近湘西邊境一個地方叫茶道嘅小山城，我完全咧係即係譬如咩叫官路啦，跟住邊境啦、茶洞啦、小山城啦呢啲，跟住有條溪入白色小樓，即係咧其實係同我即係即係點樣講，我都係一個好普通嘅城市人啦。OK，咁由細到大都喺城市度居住咁樣啦，咁係完全係。即係 lost 咗，係因為我幻想 picture 唔到嗰個環境係點，跟住佢
仲要係繼續寫噶嘛。呢度即係打仗一開波咧，全部都係咁樣噶嘛，係咯，係會 lost 咗，所以即係嗰個所以我而家個結論咧就係咧，一開始睇嘅時候咧，個結論就係我點解嗰陣時細個咧係唔中意睇邊城，或者係覺得好悶，因為係 get 唔到。其實我到而家都係唔係好 get 到啦，當然，因為我都冇住過喺邊城嗰類嘅地方，係咪先？咁但係因為人大咗，個性格定咗，跟住都同埋預咗係即係沈從文係會咁樣寫嘢啦，當然係牧歌田園嘅小説啦嘛，咁有個心理準備。所以咧就好啲啦，咁樣可以坐一定睇咁樣啦，係啦，咁所以係咯，好呢個係一個閱讀障礙咧，即係每個人嗰個生活經驗係有限嘅。咁當一個作品唔係寫你熟悉嘅嘢，基本上係會有一種距離，甚至係一種不理解啦。咁啊，邊城好明顯係啦，咁樣係啦。好啦，跟住就。呢度咁啊，都係一路咁樣啦。跟住就講嗰個，即係開始呢度咧，就係講阿爺爺佢係拉渡船啊嘛，係嘛？跟住嗱，呢度一開波咧，其實都已經係好睇到嗰種鄉下人，即係頭先啱啱睇中國現代小説史嗰種分析咧，就講緊即係展現緊呢個呢個鄉下人鄉巴佬嗰種嘅人性啊嘛，愛土地，然之後淳樸，跟住咩不詭詐，但係唔知咩咩會鬼咩係會計算有機心，但係不詭詐呢種啊嘛，係嘛？係啦，咁佢呢度一開始呢度開頭嚟嘅小説開頭嚟嘅呢個打仗，跟住咧講緊爺爺去拉渡船去到過日子啦 ，OK， 跟住咧。就佢呢度咧就喺度講啲人想俾錢個爺爺啦，然之後搭船嘅人啦 ，OK， 渡頭為公家所有，故過渡人即係搭船人咧係唔需要出錢嘅。有人咧心中不安，便找了一把錢掟到船板。嗱，首先呢一度咧，即係其實我覺得我想講咩，講咗咁耐，就係咧呢小説一開頭咧已經係刻意展現到咧，即係邊城鄉下人嗰種淳樸同埋嗰種日常，因為既然搭渡頭即係搭船係公家唔需要錢嘅話咧，咁其實有啲人咧都會因為見到阿爺爺好似好辛苦啊、好窮，都會想塞啲錢俾佢啊嘛，係咪？咁呢個即係已經係一種人情淳樸嘅表現啦。管渡船嘅必為一拾起，即係阿爺爺啦，必為一拾起，然後咧就塞返去就唔要啊嘛。嫌而炒嘴時嘅認真，我有口糧3斗米7百錢，夠了誰要這個？咁啊，我有口糧3斗米7百錢，好明顯係好即係生活都係啱啱好拮據啦。咁但係都唔會多要嘅。咁我諗即係呢個小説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體現到即係沈從文所謂鄉下人嗰種嘅原始嘅淳樸嘅人性啦。咁樣咁係啦。就係呢個我重睇邊城嘅時候咧，留意到嘅，即係比起我中意嘅時候咧，就留意多咗嘅嘢啦，咁樣。跟住同埋咧，佢有時唔係講錢噶嘛，跟住有時就唔係塞錢嘅，跟住有時咧就會係講一啲即係唔係用錢，跟住就去俾一啲煙草，跟住咧就去塞俾即係阿爺爺，我講一嚿嚿啊，唔好意思，就係講到咧阿爺爺咧有時咧就會係將一啲佢自己嘅財物啊，即係煙草咁樣咧，咁就去塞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咁樣啦。咁即係呢幾段啦，我指緊呢幾段啦，咁樣。跟住咧，佢就講啦，大哥不給這個嘛，這個好，這個妙咁樣啦嚇，即係個樣子咩不成才，味道很好，送人啦合適咁樣。即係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呢啲就係所謂嘅鄉下人嗰種嘅交往係點樣嘅，即係有時係即係好多時啦，唔係有時係好多時都係超越講緊金錢上邊係一啲物與物嘅往來饋贈嗰種係啦，我諗都係咁樣，即係其實呢種人情咧係
即係第一章已經交代咗啦。跟住但係我就喺度諗啦，其實呢種人情咧喺即係其他嘅即係同期嘅中國小説裏面咧都好唔常見，應該好唔常見啦。即係同即係劉紹明個分析係即係啦，佢講咗啦已經咁樣。咁有時咧我即係點樣講啊？有時會睇咧一啲太原始、單純、太純樸嘅人情咧，基本上咧就好假嘅，即係咧好似有少少係嗰啲拍得好差嗰啲電視劇集咧，即係咧好人就永遠係哇好到底，跟住衰人就衰到底，跟住黑白分明嗰種咧，咁即係好尷尬噶嘛，會睇到。咁但係咧，沈從文，我覺得即係而家再諗翻咧，其實佢厲害嘅地方咧，佢就唔係咁樣，即係佢係去選擇寫呢個鄉下人嗰種嘅純樸原始啦。咁但係咧，佢唔會好似一啲即係二三流嘅作家咁咧，寫到話完全嘅好，完全嘅壞，跟住係失真咯。咁即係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因為咧，其實即係呢一種即係頭先讀咁耐啦，即係咧呢種嘅人情咧，其實係我諗翻咧自己其實日常生活中咧有時都會見到，即係可能係啲街坊街里咧，即係如果真係即係當然啦，即係香港呢個地方就即係你即係唔會話咩三唔識七都會咁樣啦。咁但係可能係講緊好熟嘅鄰居，或者係識咗好耐嘅一啲街坊街里，可能都會係即係行過即係經過嘅時候會請你食支煙，或者係即係有啲好嘢益下你咁樣樣，即係街坊街里嗰種往來，其實都有嘅。咁呢種都係即係人情啊嘛。即係我睇到呢段嘅時候咧，講咩即係呢段塞煙草呢一段咧，我就諗起呢樣嘢啦。即係我就諗起咧一啲街坊街里嘅精神，街坊街里嗰種人情咯，係啦。咁跟住我就會覺得咧，沈從文佢即係其實寫呢個嘅人性嘅美好咧，其實好容易寫到好膠噶嘛，即係咧會寫到好假啦，然之後寫到會好尷尬咁樣噶嘛。咁但係沈從文冇，係啦，佢就係即係好如實咁樣寫咗出嚟。咁我覺得係好，即係呢種係厲害嘅地方，你應該話好厲害嘅地方，係啦。好啦，跟住咧就呢度都係第一章嚟嘅，咁又係講咧阿翠翠個阿媽咧，即係點樣生翠翠嘛，就係翠翠嘅阿媽就識咗個茶洞軍人，然之後咧就同個軍人搞埋咗嘛，然之後就有咗翠翠嘛。咁我想講嘅咧就係即係咧成段咧呢段咧，即係我唔讀一次啦，即係呢一頁啦。嗰個成段咧，沈從文咧係寫得好淡啊，好平淡啊。即係個故事其實就係一個妙齡少女同一個嘅軍人搭上，然之後就搞大咗個肚，佢懷孕啊嘛。跟住成件事咧可以係好 juicy 嘅寫得，跟住咧可以係好煽情嘅，亦都可以好 bling bling 嘅寫到。咁尤其是有阿爺爺，即係阿翠翠嘅爺爺咧，即係而家呢個翠翠嘅阿媽個阿爸啊嘛。咁咧但係咧呢段咧係沈從文係選擇寫得好平淡，係咯。點樣講咧？首先事情業已即係有咗啦，有咗，然之後即係翠翠嘅阿媽有咗翠翠啦，跟住阿翠翠嘅爺爺即係佢老豆咧就知道啊嘛，事情業已作渡船夫嘅父親即係爺爺知道啦，父親卻不加上一個有分量嘅字眼，只作為並不聽到過這事情一樣，仍然把日子過得很平靜。嗱呢一度咧，我就覺得係好即係。好寫得好特別，應該話嗱。老實講，以前中二即係好細個10幾歲嘅時候睇呢度咧，我係唔知自己睇緊咩啦。我係完全即係點啊？睇完未啊？快啲溝功課啦咁樣啦。咁而家係耐心啲再睇嘅時候咧，其實就會諗翻咧呢一段咧，佢係
即係點樣講啊？會唔會係體現咗一個好真實情況底下一個鄉下父親嗰種反應？係寫得好真嘅，應該係即係冇嗰啲咩電視劇嗰啲咩家庭風暴啊，然之後啊冇打打鬧鬧啊，冇死人冧樓嗰啲啦，啊有死人嘅嚇，最後都死人嘅，但係嗰種冇好刻意煽情地去寫嗰種家庭張力，佢真係呢度咧，佢真係咁樣嘅啫喎。係咯，父親即係爺爺知道咗自己個女又有咗未婚懷孕啦，跟住係不加上一個有份量嘅字，好似冇聽到咁樣喎。其實咧，你諗下係好奇怪嘅，會咁嘅咩咁樣啦？即係我哋通常會見到啲電視電影或者係一啲影視作品會渲染噶嘛，呢度做唔做大佢咁樣啦？咁但係呢一度沈從文選擇係設計過一個咁樣嘅反應咯。我覺得寫得好好，係啦，即係以前嘅我就唔識得，但係而家呢度就睇到，即係呢種可能就係鄉下人嗰種淳樸同原始啊！我唔知係咪鄉下人咧？如果一個城市人同埋一個或者一個普通我哋而家嘅現代人會見到會點樣樣咧？係嘛？即係鬧都冇鬧，然之後好似冇反應咁樣，咁就過咗件事啦咁樣樣。咁反而咧就係女兒一邊咧就覺得好羞愧啦，一邊就懷了憐憫啦，因為自己有咗個女咁樣啦，就依舊咧就守在父親身邊，直至到生咗細路之後咧，咁就自己就死咗啦咁樣樣。即係咧成件事咧係死人冧樓，但係寫得好平淡。咁呢一個我覺得係要即係好值得 remark 嘅一個，即係點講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新發現啊！即係沈從文嗰種對於人性嗰種處理，咁背後嗰種平淡，可能就係源於其實爺爺見到自己個女咁樣，其實就呆咗啦，跟住係不知所措，唔識反應，亦都唔識鬧，跟住但係因為始終係自己個女啊嘛，咁所以就繼續生活，即係完全係呆笨定不能反應，然之後就過咗啦件事咁樣樣啦。我唔識得好好表達，但係呢一種係沈從文嘅厲害之處，就係因為即係睇邊城，我哋根據之前嗰個睇開嘅分析，就係講緊原始嘅人性啊嘛，係咪鄉巴佬嗰種嘅性格啊嘛，係嘛？即係我諗呢種就係同城市人或者我哋一般認知一啲嘅文藝世界、文學世界嗰種嘅父親應有嘅反應係唔同啦，咁樣樣。好啦，咁而家咧我就睇到第5章啦。第5章之前咧就係講緊呢個翠翠初遇呢個，即係第一次見到二佬嗰個字係咪讀攤？攤餸係嘛？等我一陣再 check 一次個讀音先咁樣，二佬咁樣啦。咁咧就過咗啦咁樣，跟住咧第5章咧就係講緊2年日子過去啦，即係咧翠翠同埋呢個嘅二佬相遇之後2年，這2年來咧兩個中秋節恰好都無月亮可看，凡在這邊城嘅地方咧，將看月而起，整夜男女唱歌時，皆不能如期舉行。即係係啦，一貫沈從文嗰種好淡，即係起碼喺邊城啦，OK 係好淡嘅，不足寫人嘅感情或者鄉巴佬嘅感情，呢種又係好體現到出嚟。即係其實呢一個第5章咧，其實係講緊翠翠掛住二佬或者係中意咗二佬嘛，因為嗰次嘅見面之後。佢裏面咧就係佢冇點好咁樣直接，即係點樣講？佢後來都有講嘅，但係咧呢度咧佢係就係講話啊因為呢2年即係點樣講？呢2年咧翠翠都冇見到二佬啦，咁所以咧呢2年其實咧都係變得都冇嘢好睇啦。
即係咧係不能如期舉行啦。兩個中秋節給翠翠嘅印象咧極其平淡啦。咁啊，不及咧2年前嗰種同二佬嗰個相遇啦，咁樣，即係你會見到呢本唔係愛情小説嚟嘅咩？愛情小説跟住個重點，男女主角初遇，跟住初遇之後個反應寫到咁樣啦，即係好唔慣。應該話係，如果係睇開嗰啲即係平棚嗰啲咧，好轟轟烈烈嗰啲小説，尤其2、3流嗰啲咧，寫小説寫到即係好激動嗰啲咧。其實我唔想開名，我諗起一堆嗰啲好流行嗰啲寫愛情嗰啲咁嘅流行作家咧，係咯，即係如果睇開嗰啲咧，就覺得呢度真係冇嘢睇。但係你其實諗深一層，其實如果係講緊一個13、14歲定14歲啊，阿翠翠係即係乜都唔識住長，即係10幾年一開始出世就住喺嗰個茶道嘅深山嗰度，淨係幫人撐船。其實即係佢個世界，如果真係中意一個人嘅話，其實都可能只係咁，就係中意即係點樣同2年前同自己即係喜歡嘅人相遇，跟住冇見2年，然之後嗰2年就覺得冇嘢睇咁樣，即係可能都只係咁咯，就冇其他好特別話啲好複雜啊，然之後嗰啲哇兒冚冚嘅情緒應該冇嘅，其實咁樣啦，係啊，即係呢個咧又係沈從文嘅小説咧，對於我嚟講啦，即係睇邊城咧係要咁樣諗先至諗到嗰種嘅好處出嚟咯，即係所以係好用腦嘅基本上，但係即係一來係我自己閱讀功力有限啊，咁啊，即係同埋我自己嗰個生活嗰個視野，即係去唔到邊城嗰種話咩湘西風情啊嗰種啦，係我自己嘅見識唔夠，所以係有閱讀障礙啦呢個。但係即係我想講咧，係一個好嘅作品，即係只要你係用心讀或者用心 dig in 嘅話咧，基本上係會揾到一啲你覺得好嘅嘢咁樣啦，係啦。咁啊，補多句啦，就係即係比較即係明顯講嘅咧，就係翠翠同佢嘅祖父都看過鄭二豆，留下一個熱鬧嘅印象，但這印象不知為什麼咧，總不如那個同二佬相遇嘅端午節經過嘅事情甜美啦。呢個我諗即係都寫得好明顯啦，即係比較或者係寫得最明顯嘅一句就係講緊翠翠中意咗二佬咁樣，但都只係咁啫喎，都只係咁啫喎，即係另外一個角度睇就係其實都好，我都好佩服沈從文點解忍得手，即係好克制啊！即係通常如果你係諗住要寫一個愛情故事，哇寫到男女主角初遇啦，跟住之後咧就2年見唔到啦，跟住個女主角點樣對二佬掛住啊咁樣啦，對個男主角掛住，其實你可能寫到好濫情嘅會，但係佢只係咁，其實嗰種忍耐力嗰種克制其實都好犀利，係啦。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即係小説嘅中間部分啦。我咧就睇嘅時候咧有個感覺咧，就係咧沈從文係好刻意咧將所有嘢咧都係拉得好平淡啦。即係頭先一路都已經講緊呢一點。咁另外點解我會即係咁樣睇咧？就係咧佢會好將咧翠翠嗰個愛情嘅經歷咧，係好似擠牙膏咁樣咧，喺個時間上攤得好長。第一下咧，即係我費事倒翻去頭嗰幾章啦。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翠翠喺個端午節嗰度同爺爺走失咗，跟住就巧遇二佬啊嘛。跟住嗰一下，然之後就2年過去了啊嘛。去第4、5章嘅時候，咁就一路即係已經係隔咗2年啦。跟住然之後就到求婚啊嘛，大佬同埋二佬分別咁樣就話即係都中意翠翠，跟住就走嚟求婚啊嘛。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諗住轉入直路咁樣啦，見家鄉咁樣啦。好啦，跟住而家咧就去到第17章咧，就係有個插曲啊嘛，就話咧係二佬就覺得係
老爺爺船夫就害死咗自己個大佬啊嘛。咁跟住咧，於是就曲折啦，即係咧又停咗啦喺度。咁其實作為翠翠即係個女主角咧，嗰個心路歷程咧就係即係喺佢個平淡生活入邊咧，好似偶爾一下就有呢個嘅愛情嘅波瀾起一起，然之後咧就停咗，跟住咧隔咗唔知幾耐咧又起一起又停咗咁樣樣啦。即係譬如咁樣啦，去到呢一度，咁就因為和咗啦，因為大佬出咗事，跟住二佬就覺得係老船夫害死咗大佬啊嘛，咁佢就冇再即係停咗啦，就冇再講談婚論嫁啊嘛。咁即係祖父都好似嬲嬲地，定係有啲唔高興咁樣樣啦。OK，咁咧跟住翠翠咧就像知道祖父已經咧不是很疼他，但又不明白佢嘅真正原因。但這並不是很久的事，日子一過去也就好了。即係咧所有嘢都係，即係好似咧時間咧喺呢個小說入邊咧拉淡咗一切咁樣。其實咧呢度我頭先所講嘅所有嘢咧，全部都係涉及死人冧樓啊，即係初戀啊，跟住兩兄弟爭一個女仔啊，呢啲其實全部都可以係寫到。可以好轟天動地啊，可以好濫情噶嘛，或者係可以好暴力噶嘛，寫到咁，但係佢全部都冇咯。佢就全部咧成章咧，我都睇到第17章啦，係咪先？全部呢個感覺咧就係咧，日子一過去也就好了，即係全部都係用時間去淡化所有嘢咁樣樣啦。呢一個小説，兩人仍然咧都划船過日子咧，一切依舊咧，唯對於生活咧，彷彿有什麼地方咧有個看不見嘅缺口，始終無法填補起嚟。呢個係我覺得好真實。即係其實咧，我咧只係做一個普通人啦，普通不能到作不能普通嘅普通人啦。其實經過嗰啲咩生離死別啊，咩初戀啊，咩愛恨情仇啊都好啦。其實一個普通人都係咁樣過日子，即係都係你係要柴米油鹽啊，都係要生活啊，都係一日一日咁樣好似影印機咁樣過噶嘛。咁即係睇到呢度咧，我就覺得可能呢一個小説嗰個象真度咧，就可能係有一下係，即係有一部分係嚟自呢度咧，就係佢將平凡人原始即係邊城人嗰種嘅愛恨情仇可以好寫到驚天動地嘅，但係佢冇，佢真係好原原本本還原於一個普通再不能普通嘅老百姓嘅生命時間上邊拉長咗，然之後就係繼續生活啦咁樣樣咯。咁但係即係因為經歷咗咁多啦，咁但係咧即係始終都係有影響。但係個影響咧又唔係有啲咩嘅喎，就係只係一個看不見嘅缺口，無法填補咁樣樣。其實我諗每個人即係即係普通人啦嚇，唔係講緊嗰啲咩大人物啦，即係其實。就算你經歷啲乜嘢生離死別，可能都只係咁嘅啫。你經歷過死人，你經歷過拍拖、結婚、失戀咁樣都好啦，或者結婚不成都好啦。其實你都仍然要繼續生活，都係咁過，時間都仍然係一下一下咁過。跟住，但係你就有個無法填補嘅傷口咁樣啦。係啦，跟住咧，成個第17章咧就係講緊即係二佬。就同呢個嘅老船夫講話啊，其實咧嗰陣時喺個山頭夜晚唱咗成晚嗰個係我，唔係大佬嘛咁樣樣。咁跟住老船夫就知道啊，其實二佬係中意翠翠嘅，咁樣就想叫阿翠翠即係出嚟，跟住就當面聽住二佬講啊嘛。咁但係就 miss 咗啊嘛，阿翠翠就唔知佢摘咩摘邊筍咁樣啦嘛，係嘛 ？OK， 定係唔知佢係咪去做咩啊？係咯，竹林啊嘛，摘邊筍咁樣啊嘛，跟住就 miss 咗呢個二佬嗰種坦白啊嘛，跟住咧就冇啦，然之後咧佢又係咁樣啦，即係又係咧日子平平的過了1個月，一切人心上的病痛似乎皆在那份長長的白日下治好了咁樣啦，即係咧成個小説咧係不斷充斥住咧，即係咧發生完一件大件事。即係可能即係譬如頭先我講呢個啦，就話
老爺爺直接問二佬，跟住二佬好坦白，跟住咧就叫個女主角出嚟啊，聽住，你快啲見證住二佬嗰種嘅心思咁樣啦，跟住 miss 咗咁樣啦，跟住 miss 咗就真係 miss 咗咧就平平淡淡過咗一個月啦咁樣啦，跟住之後佢又繼續講天氣就特別熱啦，各人只忙住流汗啦，用涼水塗米缸啦，不管什麼心事啦，跟住即係都係要繼續生活嘅。即係我睇到，即係我覺得就真係好寫實咯呢個，我唔能夠用其他嘅詞語去形容啦。其實普通人就係咁咯，即係你話呢個文學世界或者影視文藝世界有好多驚天動地、泣鬼神嘅，哇蕩氣迴腸嘅故事啊乜乜咁樣咧。其實咧喺現代嘅普通人也好啦，或者係鄉下人也好啦，只要係一個普通人咧，其實咧都只係好似邊城入邊嘅翠翠咁樣。就係你日子都係要過，就係咁樣咯。跟住都係柴米油鹽啦，都係要生活啦。跟住都係喺人嘅生活中，即係你人要生活就係你再點樣都係留不住嘅咁樣啦。翠翠每日咧街度白塔拍晒配曬太陽一邊就去午睡啦，跟住都就講佢點樣繼續平淡嘅生活咁樣。咁係咯。即係呢個咧係我又係我喺中二嘅時候睇邊城係睇唔到嘅嘢，一來即係冇耐性啦。其實我懷疑緊咧自己咧喺中二嘅時候咧有冇睇晒成本小説，我應該咧睇頭幾章都頂唔順咧，跟住咧就唔知左抄右抄，喺圖書館度抄啲乜嘢，跟住就整咗份閱讀報告就算咁樣，應該係咁，係啦。咁啊到而家真係即係耐着性子咁樣去睇一次嘅話就睇到呢啲嘢，我覺得係好係咪叫做即係我個頭腦係比中二嘅時候成熟咗啦，咁樣都好嘅，即係起碼係咯。同埋我又用呢個角度去欣賞沈從文嘅時候，就開始有多少少理解到點解沈從文係一個犀利嘅作家，或者一個咁被推崇嘅作家。即係佢寫嗰啲咩湘西嘅，即係邊城風景好靚啊，跟住好淳樸，寫得好好啊。咁呢個梗係顧之然啦。不過我真係唔識欣賞嘅，老實講。即係我 technically 我係真係知佢寫得好嘅咁樣。咁呢啲咁嘅技術性分析我就唔早分析啦，因為即係我又唔係教書啦，已經 OK 咁同埋二來我真係我可以講可以分析，但係呢個唔係我感受啦。我好坦白咁喺呢條片度講，其實我真係我可以睇得明個字，即係字裏行間佢寫嘅啲咩景，但係我真係 picture 唔到，因為我係一個城市人咯，即係我冇喺邊城度住過，我係根本想像唔到吊腳樓嗰種山山水水噶嘛，係咯。咁但係呢下咧，即係呢種普通人過日子呢種，我就真係覺得叮一聲就真係 catch 到啦，我就咁樣啦。咁啊補多兩句啦。咁其實咧佢第17章嗱，呢個而家我睇緊第18章嘛。第17章咧就係好戲劇性咁樣咧，去即係講到即係二佬好坦白咁樣同爺爺講話係啊，嗰個係我啊，我對住翠翠唱歌啊，佢唔係發夢啊咁樣啦，跟住就冇咗啦，成件事即係完咗啦。即係我以為係會有啲咩後續會發展咁樣啦，其實係冇咯。成個第18章咧，我睇呢幾頁咧，即係起碼頭3、4頁啦，都係講緊咧兩爺孫翠翠同埋老船夫點樣生活啫，就係講緊都好似冇講嘢咁，其實冇乜特別啦，就係咁樣啦，係咯。係啦，咁而家咧，原來咧我都應該差唔多睇完呢一個邊城噶啦，咁啊睇到20章就睇到老爺爺死嗰一章啦，咁樣。咁我睇咗咁耐咧，我突然間叮一下咧，我就揾到咧一個情節咧，我自己覺得啊，即係純粹係好主觀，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小説咧係好有嗰種鄉下人嗰種生活同埋嗰種鄉下人生活嗰種，我唔識講添啊。其實我想講咩就係咧呢段啊，就係話咧翠翠發現咗爺爺佢死咗嘛，跟住
有啲人咧就嚟搭船，跟住就翠翠就同嗰啲搭船嘅人講話佢死咗啦咁樣啦，佢管呢50年呢算佢死咗啦咁樣啦，跟住佢就喊啦，跟住那個人咧其實係即係一個嚟搭船嘅一個人咁樣啦，跟住咧佢就即刻去城裏報信啦咁樣，跟住咧就不要哭，我回去通知他們，要他們弄條船帶東西來咁樣啦。跟住我就喺度諗，即係有個撐開船嘅即係有個人就撐開船嘅死咗，跟住之後咧就嗰啲搭開船嗰啲人咧就會好主動咁樣去幫忙通知其他人啦。嗰啲其他人咧係咩人咧咁樣？咁後來即係只係信啦咁樣，因為即係睇咗呢個。信啦，呢度指住呢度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就呢個城中嘅養馬兵同埋一個老軍人，咁養馬兵就係即係根據個小説就係後來佢係想繼續即係代替老船夫去到即係渡船，即係負責渡船呢一個工作嘅一個人咁樣咧，都係亦都係老船夫嘅好朋友啦咁樣，即係一個地方係細到，或者係一個地方係簡單到，一個撐船人死咗，跟住係會即係鄰里街坊兼朋友咁樣主動咁樣去到負責佢嘅身後事，呢個我就嗰下就叮一聲啦，即係啦，你知啦，如果喺大城市或者香港，咁你如果一個即係老人家死咗，咁其實你真係即係等，即係都唔知等咩人可以幫你收屍㗎嘛？可以分分鐘，如果你又窮嘅話咁樣，係咯，咁啊呢個係咯，我一睇就覺得哇，真係好淳樸啊咁樣啦。咁當然啦，即係我再強調呢個只係我主觀嘅感受，其實成本小説好多地方咧都可以體現到呢一個。即係邊城嗰種嘅山西嘅嗰種人性嘅原始啊、淳樸啊，同埋嗰種即係邊城嘅生活嘅咁樣啦。咁我唔多講啦，咁因為我唔係喺度教書啦，即係我亦都唔係喺度做一啲好正規嘅邊城嘅分析啦。咁樣我純粹係講我即係睇即係之前睇咗10幾章講嗰啲咩端午節啊、撐船啊、捉鴨子啊呢啲，全部咧我都係冇乜感覺嘅。但係呢個即係死咗人，跟住即係佢即係啲人好主動去到自動自覺咁樣幫手，呢下我就覺得哦係喎，真係好淳樸，好大家啲社會倫理關係好簡單係啦。咁跟住我就會繼續睇啦咁樣，咁就呢一頁咧都係講到即係信同埋老兵佢點樣即係帶咗啲咩物資過嚟，棺材都帶埋嚟啦，然之後有啲法事做緊啦，嘟咁樣，即係真係出錢出力喎，係咯。好，我覺得我唔知我睇到呢下好感動，即係作為一個城市人，即係諗到如果係住喺一啲咁嘅邊城一個地方，其實真係個老有所依，個依咧係依緊嗰個朋友或者鄰里街坊嘅關係啊，係啦。同埋咧，我睇個小説咧，我係有個感覺咧，就係即係都係我呢條片不斷喺度強調一樣嘢，就係沈從文即係佢係一個愛情故事啦。OK， 一個主線係一條愛情故事，但係佢刻意咧將條主線咧係寫得好平淡。咁我個諗法就係之前我條片喺之前嘅部分都有講啦。咁同埋咧去到結尾咧都好明顯啊！即係譬如咧，佢係將啲人事活動咧，即係同翠翠同埋二老麥豆，即係總之嗰啲人事嗰幾個主角嗰啲嘅遭遇經歷咧，係寫得好簡單。嗱，應該咁樣話，如果係即係
有一啲其他好多人寫小説嘅話咧，即係可以係咁樣寫噶嘛？係點寫咧？就係你個主線係喺個愛情線度啊嘛。咁同條愛情線有關啫，就煲大佢寫大佢寫詳細，或者寫到天崩地裂咁樣樣啦。有咁震撼得咁震撼，有咁煽情得咁煽情咁呢啲啦。但係沈從文係冇啦，佢係好快咯。即係譬如咧呢度咧，過了47就係講緊老爺爺嗰個即係死亡過咗47嗰啲日子啦。OK，跟住咧就去呢段咧就係咁用好快一大段咧去到交代啦。咁就係點樣去接佢啦？接佢之後咧又覺得唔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咧就係即係點樣去到即係楊馬兵啊點樣同阿翠翠喺度安排，跟住就喺度等啊咁樣樣啦。咁跟住呢一度咧又係啦，跟住決定咗翠翠喺嗰個屋企自己等二佬嘅時候咧，跟住老馬兵以為二佬咧必冇幾耐咧就可以翻嚟啦，依舊咧將馬匹託迎上人，照料在呢個地方啦，為翠翠作伴，一個一個日子過下去咁樣樣。跟住咧佢之後咧就喺度即係呢兩頁啦，就喺度講咧即係老爺爺死嗰晚係打雷噶嘛，跟住嗰啲嘅地方白塔又冧晒啊，然之後啲嘢又冧晒咁樣樣啦。咁跟住呢一度咧啲大段咧就係講到咧個塔點樣冧咗咧，跟住大家就夾錢就做一個即係做翻好啦。然之後點樣樣去捐錢啦，然之後點樣樣去到即係重建翻一個俾雷劈嘅地方咁樣樣啦，咁樣樣跟住即係喺度講，即係其實咧成個故事咧係好即係雖然佢係愛情故事，但係咧佢係更加強調咧嗰種邊城嘅生活多過即係翠翠個愛情咁樣樣啦。咁嗰個強調咧，仲要係無論翠翠嘅大佬啊二佬啊嘅經歷係點啊，佢哋愛情關係發展到點都好咧，跟住成本小説咧係基本上咧都係個邊城嗰個背景係冇喐過，即係咧係如常生活，係日子 keep 住一路一路咁樣過，即係成個嗰個邊城嗰個點樣講啊？我感覺上係冇係好唔喐嘅咯，啲人事經歷會喐，會有變化，但係咧嗰個邊城嗰個生活咧係如常嘅。我講到一嚿嚿啦，但係即係我想強調嘅就係咧呢種係可能就係講緊沈從文，我唔知係咪刻意啦，或者係成個小説設計到嗰種平淡嗰種感覺，嗰個技巧或者嗰種嘅原因係咁樣樣咯。就係就算個愛情主線係幾咁死人冧樓轟轟烈烈都好，但係永遠都係被淡化，而都係點樣講 embed 咗喺嗰個邊城嘅如常嘅生活嗰度。就算經過大風暴打雷啦，跟住咧大家好快咁樣咧就去捐錢就去做修葺，咁就又如常工作啦生活啦，跟住翠翠都係如常一日一日咁樣將日子過下去啊，咁樣都係咁喺度強調呢樣嘢啦，咁樣樣係咯。咁跟住就完啦 ，OK 冇啦，跟住就完咗啦，跟住呢個係最後小説最後一句啊嘛，咁樣樣。咁同埋咧，成件事咧嗰個即係翠翠最後個結局都係啦，即係其實係好平淡，即係等啦，就係等啦。咁等就即係模棱兩可咁樣等。其實你話係咪等到話好似守寡咁等佢啊？定係或者有啲咩翠翠有啲咩心情嘅變化係冇咯，係冇交代咯，就係咁樣，就係就係一路一路咁等落去，咁就完啦咁樣樣。咁成個故事就係我而家今年再重睇嘅時候，俾我個得着就係我睇得到沈從文嗰種筆嘅功夫嚇，即係嗰種
刻意將佢寫到即係，與其話佢係寫一個愛情故事，咁啊真係不如就真係講話透過一個愛情嘅元素去到交代邊城所謂嘅鄉下人嗰種嘅好固定嗰種生活啊，係咯，好固定又唔係不變嘅生活嘅。我好似喺讀中學嘅時候咧，要讀要上文化科嘅堂㗎嘛，即係中文啊，預科嘅中文。跟住咧，好似我唔記得咗邊篇範文啦，就講到咧，即係古代嘅中國或者鄉土嘅中國咧，係好 rigid 好不變㗎嘛。我係有睇到呢樣嘢咯，即係就算個人事經歷有點樣變化，嘻嘻冚冚都好啦。其實咧，沈從文即係呢個小説咧，我覺得佢更加強調嘅就係邊城嗰種生活嘅如常，年復年，日復日嘅生活嗰種嘅狀態咯，係啦。咁我唔知咧，即係呢個係年紀大咗再重睇之後一個新嘅體會啦，咁樣係啦。咁最後咧就係咁，我會唔會因此就即係更加喜歡邊城咧？咁我嘅結論咧就冇嘅。咁但係咧我就已經即係可能年紀大咗就睇多咗幾本書咁樣啦。咁我而家再睇邊城咧，我都會覺得悶嘅，即係都係好似條片一開始講啦，就係即係話大佬啊，嗰啲景同埋嗰啲咩湘西風情，哇嗰啲咩端午節捉鴨咩去撐，即係撐龍船香港都有，但係我諗香港人對於撐龍船嘅印象就係講緊薩利亞嘅啫，咁就唔會係邊城呢種噶嘛，係咪？咁係距離感好遠嘅，咁就但係即係好多嘢都係唔升唔到啊，即係冇共鳴嘅。咁但係我會更加即係願意去到從其他角度去欣賞，就唔係話哎呀好悶啊，睇唔明啊，或者哎呀都唔知佢做乜，咁就放棄咁樣咯。咁都係一個閱讀裡面嘅成長嘅，咁所以都想係喺呢條片嗰度記錄一下咁樣啦。咁啊係啦，今次嘅邊城嘅閱讀報告咧就差唔多啦，咁樣。